響銀座攞咗米芝蓮嘅雞白湯拉麵今日開張。呢位都幾闊，多名日本師傅喺度。食拉麵用嘅炸乾葱同埋薑蓉。再炒有多碟呢一個，呢個咧就會有好熱鬧嘅，有雞肉啊、叉燒啊、仲好靚添啊，佢整得，車厘茄啊，同埋好大嚿筍，哇！嗰粒豆幾咁靚，甜薯係啊，似有啲奶油啊，滑雞，係喎，豉油都俾啲我嘅，見都幾滑多。豉雞好滑，同埋夠彈味喎，肉喺裏邊，好食，好嫩滑。哇，其實就咁都夠食喎，仲有隻蛋啊，好熱鬧嗰啲120蚊，係咯， 98蚊嗰個就已經夠。98蚊可以加隻蛋，加蛋加餸啊，咁好似咁樣抵啲，隻蛋好靚啊，好食啊，啱啱好啊，好食。幾香咁好似。係128蚊勁抵食嘅呢款嘢，成個筍啊，有味喎，幾實添喎，菠菜完全冇臭味，清爽，就係咁未算係甜，冇乜味。好多雞喺裏邊。地餐，你睇浸落去，頭先有啲紅紅味。死啦！我哋係咪仲有份餃子啊？係啊，總之係食極都有，超抵食。嗰多麵，你試過食拉麵食到咁多餸，好食埋一啖麵，跟住就得啖味都就個雞啊，咁無窮無盡嘅餸一盒，仲有。呢個係叉燒飯啊，呢個係汁，應該係落去有2塊石燒過嘅叉燒。呢個係蘿蔔蓉啊！睇下先，蘿蔔蓉，哇，好酸啊！燒製，哇，減膩啩可以。嗰隻個好食，個飯得唔得？好食。咁就話咧，咁就話佢無啦啦食咗好多。係應該咁樣係啦，我錢就係咁樣食，不過好好食，因為個叉燒仲開2點幾湯啊呢個。個鰻魚水落滾湯嗰度真係超好。呢個就係佢哋嘅煎餃子，同埋呢個餃子汁啦。好似好薄咁喎個皮，個皮穿咗啊，啲汁流晒，係啊，裡面已經冇汁，裡面個肉都好夠味啊。好鹹。餃子就可以下飯。